係啊係啊係啊，你咩狀況啊？係我啊，係啊，唉，我平復下心情先啊。你咩事啊？啱啱喊咗一場。點解會喊咧？首先同你講明先，我呢個故事係講錢嘅，但我唔係同你借錢，明唔明白？聽唔聽到？明白。啊，我係單親家庭，我明白老公10年已經肝癌走咗噶啦。10年啊？係我兩個仔，一個仔係行路唔方便嘅。點解行路唔方便啊？因為當時係陀到嗰時係唔足以就生出嚟啦。佢腦癱，佢腦癱係輕微腦癱係。佢腦癱係全腦癱啊，定係輕微啊？輕微，佢而家可以上班嘅。佢可以上班，但係你話你走路唔方便嘅？係走路唔方便，即係話村委啲照顧下咯。哦，咁佢喺邊度做嘢啊？喺治安隊。咁好啊？係啊，佢喺辦公室。哦，咁都好好噶咯，咁佢讀書應該讀得幾高噶喎？讀書嗰方面一講起就好眼淚流啊！點解咧？佢係讀得到，但係嗰學校唔收佢，佢已經即係考到咗噶啦，佢唔收。好可惜啊！嚇。係。後尾咧？咁你而家係咩狀況啊？你老公係走咗2年，係咪？唔係，走咗10年啊！走咗16年啊！係。我即係我一個人湊大2個仔都好唔容易啦。不過我自己覺得自己係好自豪嘅。係你細仔咧？細仔還可以吧？係啊，就係個細仔行路唔方便。大仔咧？個大仔正常嘅，因為逃足9個月。咁個大仔而家有嘢做噶啦，係咪？兩個都做嘢。咁點解講錢嘅問題咧？係因為儲咗新抱同你嗌殺定係點樣？冇。我10年我老公走咗，我13年就起咗一棟屋，我而家住呢棟4層嘅。哇，咁你都好有本事噶喎！阿 Melody 啊，你直接入去櫥窗油噶啦，而家有嘢賣啊！之後咧，今年咧，嗰啲屋啊，而家好難報建啊嘛，好難報建起啊嘛。但係咁難得我咧就可以起，即係村委啲人都照顧下啦。我就而家我家公住嗰間我就拆咗佢起咗幾層啊？起2層。起2層，即係你2棟屋噶咯喎，等於。係。咁就話咧就差2萬蚊，差2萬蚊，即係話已經起好噶啦，就係裝水電同埋裝天花啦，同埋裝埋啲咩攞住租俾人啊嘛。哦，差2萬蚊你而家。係差2萬蚊咧，我同我外家嗰邊借，就琴日同佢借，佢都答應嘅，應承咗嘅。今日就唔借啦。啱9點幾嗰時佢就走過嚟，同佢話即係話2姊妹過嚟啦，一個大佬一個細妹過嚟我度，就問我點解，問我點，佢話唔想借，佢話問我點解冇錢，佢話你做咗咁多年，點解你冇錢？你做咗咁多年乜嘢？做咗咁多年生意仔？冇，我係擺地攤嘅。啊，擺地攤嘅點解冇錢？咁你唔見我起屋嘅咩？我起屋我就係冇錢啦，係咪？佢話人哋咩人剩咗幾多錢？佢話你冇錢，你個仔又要買車，你冇錢，你個仔又要拍拖。咁佢又講事實嘅喎，你冇錢，但係你個仔又買咗新車，係咪啱啱？嗰部新車咧係真諗住自己供得起先買嘅，就話像前年買嘅，就冇諗住而家會起屋噶嘛。如果我係前層供嗰部，其實你可以貸款噶嘛。其實佢有佢嘅角度嘅，佢個心諗，屌你個仔2個都有嘢做，你自己有棟屋收租，你又擺地攤嘅，你走去問我借2萬蚊喎，你個閪佬！我係貸咗嘅。我係貸咗就唔可以再貸啦嘛。你個仔可以啊嘛？唔可以，佢就係佢貸咗佢就唔可以再貸噶啦。咁你個細仔可以啊嘛？我細仔佢係攞嗰張證嘅殘疾證嘅。咁佢都可以噶嘛？反正就係貸過啦，就你個仔係可以貸嘅，你大仔貸咗，你細仔都可以貸嘅。我細仔貸咗，就係嗰大仔唔可以貸，嗰大仔俾人拉咗黑名單嘅。哦，咁你個大仔係咪唔生性嘅其實？佢唔係話唔生性，就係當時係俾人呃咗咧，就然後網貸，然後我同佢還晒都有黑名單咩？係黑名單到而家都未清。咁其實咧你可以咁樣噶，算數啦。如果呢啲咁樣嘅問題嘅2萬蚊嘅，我等2個月之後有租收嘅，我咪自己去供咗佢咯。我知，其實咧我唔係話咩啊，我只係話
即係佢唔理解我，佢嚟多謝你依然。問我點解冇錢？點解乜嘢？我話做姊妹最心中，我同你借2萬，我肯定有我嘅用處，唔使問咁多嘢。我解釋俾你聽我講，因為佢自己咧個心都唔不忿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佢明明你覺得咁好嘅，點解你無啦啦借咧？你咪將呢個原因講俾佢知咯。佢知道我唔係過得好嘅，小燕姐姐，佢知道我唔係過得好嘅。我就係佢一直都唔認同我。我話我而家好感恩，我食咗好多嗰啲海參啊，嗰啲嘢，嗰啲海參胎嗰啲，我好感恩。我而家唔使去成日俾人針灸，唔使成日俾人睇醫生。我呢度已經慳翻噶啦。你咪做妹嘅你？唔係做妹，我講事實。我真係我日日都可以去擺攤，我都好噶啦。如果我都懷疑老姜揾你嚟做妹嘅，你應該係識咗我老姜，然之後做妹。我肯定識老姜啦。你啲人我全部都識，不過我唔係做妹嘅。即係身體係我自己嘅，係咪先？多謝你幫我打個廣告啊！嗱，呢個閪佬就話你啦，嗱，有錢買海參，冇錢攞2萬蚊出嚟。冇辦法，我唔食，我個身體唔得，係咪好好咧個海參胎？人日有炎症，而家又食咗冇啦嘛。係啊，你聽日幫我連上嚟打廣告。我母親節嗰日咧，我會攞20份嘅海參胎出嚟打廣告嘅，係我自己補貼，然之後出廠價咧399蚊，我自己補貼28蚊落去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等我母親節嗰日咧入嚟阿小圓嘅直播間嘅吓，我哋繼續講啊。我之前買咗幾份啊，我仲買，你699我先唔買啊。冇得賣啊，699蚊，依家佢都唔肯改價。咁到咗母親節嗰日咧，如果你哋要海參胎咧，你哋可以入我直播間，我可以自己補貼20份。咁佢賣699蚊嘅，但係我知道佢出廠價咧，佢係428蚊嘅。咁428蚊咧，我就自己補28蚊，嗰399蚊咧就當係之前嗰個價錢。其實20份咧，我都已經係我自己都已經係補貼咗幾百蚊嘅，當係俾直播間嘅嗰啲寶媽咯，同埋啲媽媽咯，辛勤勞動咯，一直支持我嘅人咯。咁後邊咧就會升翻699蚊嘅啦。其實我唔係話即係冇錢話有錢買海參冇錢咩？你買海參嗰幾百蚊，你喺間屋要幾廿萬啊？係咪先？唔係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而家咧你每個月收租要幾錢啊？有？我而家冇收租，我仲未起好嗰間。咁你有一層係你有一間係4層樓噶嘛？我4層係自己住嘅，我冇得租俾人哋嘅。咁你而家起咗2層，你就係剩翻2萬蚊，但係佢就唔肯借，你個心好涼係咪？係，佢唔係茂名嘅，佢係東莞嘅。咁你年底係咪有分紅分啊？係啊，我就話年底還俾佢噶嘛。算啦，咁你咪等年底咯。你家公有冇錢啊？1分錢都冇嘛？我家公家婆老公都走咗咯。哦，咁你剩翻有咩親人先啊？除咗你外家人。唉，最親都係外家噶啦。但係外家呢條路你行唔通咯，人哋都話唔借俾你咯。咁已經人哋決定咗唔借噶啦，係咪？佢借俾我都唔要啦。而家佢咁樣嚟話，咁佢話咗你之後，咁佢後尾有冇話借俾你啊？走咗咯，唔知佢借唔借咯，我都唔冇時間，我又要忙，聽日就早餐。哦，我知道你邊個嚟啦，係咯，係咪？唔借就等下咯，係咯，等下咯。咁其實你2個月你可以賺翻嚟啦啲錢。2個月邊有咁好啊？2個月賺翻嚟，賺1個月使噶嘛？咁你慳啲咪得咯？你個仔，你2個仔都有工做嘅，2個月都籌唔到1萬蚊、2萬蚊。我唔係籌唔到，小燕姐姐，我係你係勞氣，你自己作為姊妹，嗰啲閪佬都咁樣去對你咁絕情。係。我同你講，我尋唔到。其實我個細仔佢有喺度嘅，即係我唔想用佢嘅錢。咁你仲衰？我個細仔我諗住佢自己有個錢，到時識到個女朋友，佢都要花啲錢。佢識咗個女朋友花啲錢，但係目前嚟講2個月嘅啫喎，2個月咁你咪交咗佢先啦。你係自私嘅，我同你講，真係自私。我諗住年底過年我有。你唔好諗住年底過年，你自己個仔佢自己都有錢，點解唔用個仔嘅錢先？然之後走去用你嘅兄弟姊妹嘅錢，你怪咗你嘅兄弟姊妹？你知唔知咩叫做人情似水，張張熟，張張薄啊？呢啲你用咗嘅人情要還嘅，你自己個仔冇咩點樣嘅，佢可以還得起嘅，點解唔用咗你個仔先呢？哦，即係我即係話我錯咗係咪？你問下直播間嘅人啦，姐姐嗱，你問下直播間嘅人，你覺得你錯啊？你有冇做錯啊？定係你嘅兄弟姊妹有冇錯啊？兄弟姊妹又隔一層噶啦。如果我大仔有錢，我一定要佢攞出嚟。但我細仔，我真係好心痛佢。你心痛佢，你都要心痛你啲兄弟姊妹噶喎。你要諗先得噶喎。嗱，我係幫你不幫親嘅。嗱，你睇下，你睇下啲人講乜嘢啦？嗱，你睇睇嗱，你睇下公平嘅，你識唔識睇啊？我識睇。咁你個仔，你個細仔有幾多錢喺度啊？佢都有萬幾2萬蚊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咁上下，佢唔係好高工資嘅啫。佢唔係好高工資，但係佢而家拍開拖係咪？唔係，個細仔冇拍拖，個細仔。嗱，你仲衰咁樣，你個細仔佢都未拍開拖，你就諗住佢以後拍開拖，你喺人哋嘅痛苦身上咧，因為佢有缺點啊嘛，佢
唔容易啊，搵女朋友。佢唔容易，但你年底嘅時候，你可以還翻嗰2萬蚊俾佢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呢個係你個仔，間屋係買俾你個仔嘅。啊！你幾時搞嗰啲相睇活動啊？我早都叫你介紹條女仔俾佢咯。你叫佢練上嚟俾我睇睇佢樣先至得噶嘛？佢樣好似正嘅，就係行得唔方便啫。唔方便冇咩問題嘅，只要遇到啱嘅對嘅人就得噶啦。佢又好懂事嘅。你唔講你個仔懂唔懂啦？我已經講咗俾你啦，姐姐，你自私啊！好啦，我自私係啦。真係自私阿姨，唔係話我講啦，即係你話阿小圓，你個閪佬你唔幫我，我連咗上嚟講啲咁幫襯你咁多啊，或者連咗上嚟講咁多嘢，你自己去問一問啊！我自己個仔嘅錢我唔用，我用咗我啲兄弟姊妹先嘅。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就用個仔先啦。係用咗個仔先，你而家係傷咗兄弟姊妹嘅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知唔知啫？真係傷咗嘅。你一開始你就怨佢，你唔應該怨佢哋嘅。你自己檢討下，自己有錢嘅，你自己個仔可憐。但係呢啲嘢係我哋自己基本可以解決噶嘛，我哋唔好麻煩人。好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加油！嗱，送首歌俾你啦，好唔好？